幾啦？係啊，快講。有一日咧，嗱我個版本就我唔知啱唔啱啦。係有一日咧。恭喜你啊！佢有好多版本啫。OK，啱3次。我快啲講，快講。你聽過咧咁信唔信？我睇反應啦。咁一日咧，德德咧就約咗咧佢一個即係佢心意嘅女孩子去打羽毛球，即係同佢啲朋友咁去揾啲藉口㗎啦，梗係同佢啲朋友。你有人其中一個俾人揾藉口嘅朋友？唔係，我冇去，我都係聽翻嚟嘅啫。咁啊點知咧，所有朋友咧都竟然咧喺即係到嘅時間就冇去到。竟然啊，真係竟然咁嘅朋友都有。竟然係咁，跟住德德咧咁啱就唔知咁啱喎，係咁啱就頭暈喎。咁頭暈嘅同時咧，就咁啱咧八達通都冇還錢咗，咁啱得翻2毫子，咁跟住送得就好彷徨啦，就哎呀點咧？咁咧就突然間佢諗啦，不如我上去同我屋企借啲錢咁啦，咁佢咧就淨係記得嗰個女仔嘅屋企嘅地址。咁啊上到去咧，個女仔就唔喺度，就得佢媽咪喺度。咁跟住咧，德德咧就話：伯母，我真係冇錢啦！好伯母，伯母，我真係冇錢。定先㗎。伯母，我係你個女同學啊！係啊，上嚟我俾張學生證你睇啊！你請我入嚟啊！你入嚟先啦！伯母，我真係好辛苦啦，可唔可以飲啖水啊？可唔可以飲杯？伯母真係唔該晒你嘅招待啊！我就即係1個鐘過嚟2個鐘之後咧，傾偈嘅深入。你個女呢排咧，我個女係咯，2點多嚟2個鐘之後就走咗啦。咁之後第2日咧，有冇用借到錢？好似借咗錢要錢都有搭到車係嘛？係啊，車出嚟嘅。咁佢哋咧，德德就覺得唔好意思啦，跟住咧就自製嗰條名，自製嗰條名，跟住第2日去翻我哋屋企就冇人，跟住都係借錢，送完嗰條名之後都係話我都係冇錢。唔係啊，我上嗰條名都未講，呢個女就嬲，跟住爬埋喺度門口。真係㗎！睇咧就睇啲朋友就朋友緣，朋友緣。冇錯，嚟。有聽版本冇錯咧，其實佢真係暈嘅，真係暈嘅。咪同班啲冇錢就俾我買咗 game 啊嘛。其實你話補緊嗰單嘢，你唔係話買福利餅，你話買生果籃咁啫。你買咁多幾買咗？唔係話傾咗好耐偈㗎嘛。我差唔多啦。得，澄清。好啦，而家當事人呢個緊要。當事人你點樣去回應下以上朋友嘅對答？哇！你笑得幾開心嘅。嗰啲純粹盜債故事嚟嘅啫，係咪咧？咁你講緊真實大家其實唔係幾個鐘，其實唔係幾個鐘，係喺度食埋晚飯先。係啊，出事我講嘢都唔知點解。我唔知你有影緊佢呢啲係啊，我寫緊㗎，我 send 翻俾女仔睇。好轉啊！你知好轉。收啦，你俾錢我啊！你俾錢我就可以燒咗佢㗎啦。燒成 CD 嚟嘅，仲要係貼錢俾人嗰隻咧，佢意思係燒成 CD 然後幫佢派㗎。係啊，真係食網就係咁播片咁播晒出嚟。我手指燒啦咁樣。係啊，仲有得兜㗎，德德。仲有得掹㗎嚟㗎，你使問？係啊，你快啲講啊！嗱，我仲未 cut 㗎。再3年試過。3年試過。仲有啊！係咯，仲有邊㗎？你快啲講啊！ 3年試過。等緊你講啊！呢個趣事幾好㗎，成為你哋10幾20年之後都會繼續講。我覺得我每聚一次咧都要講一次。等我係肯講個真版本。中學嘅趣事咧，呢個唔算趣喎，我覺得。仲有好趣啲喎。仲有好，我冇嘢講喎。唔好問我冇嘢講。你都有喎，我又有嘢數咯。咩啊？好似我佢記得我同我 yes， 跟住邊個啊？顏少熙啊！顏少熙，跟住我話唔安溫嚟㗎嘛，no 啊！之後你仲記唔記得？我覺得唔好笑喎呢個。好笑啊！你同學覺得好笑喎。唔該呢個冇。我覺得黃子欣好笑啲喎。而家落去啊！唔會